阿梁月話班會我有經驗喎，係咪選一周最後那天啊？班會有好多唔同嘅職銜噶嘛。我而家記得晒呢啲記憶啦。有書記，有康樂，有正副會長。要買完稿紙啊，同埋要決定旅行去邊噶嘛。係啊，咁嗰啲我冇選過啦，即係好明顯有啲好多嘢要做嗰啲，咁我就冇做。啊屌！你有冇選過學生會啊？選班長嗰啲咯。你選班長係咪都係投票㗎？先提名再投票咯。好勁喎，好有制度喎。咁民主啊，你哋啲學校？因為好多人想做啊，以前做呢啲係有得加分㗎嘛。係啊，但係我細個係老師委任㗎喎。但係咧，我聽過古仔，早幾年我聽翻嚟人哋啲細路仔，總之我知係真啦。我聽過有學校咧有 Jeremy 㗎嘛，有個 Jeremy 就選學生會，咁啊同另一個人選啦，佢出去買禮物賄選喎。哦，個細蚊仔啊？係啊，我哋好堅信係爸爸媽媽叫佢咁做。咁佢係俾啲禮物老師啊，定係同俾啲同學咯？你投我票，我送個禮物俾你啊！小學嚟啦，我諗呢個細路仔係唔知道咁係唔啱，而我更加相信個父母都肯定係覺得係冇問題嘅。雞髀打人牙較軟啊嘛。係啊，同學仔打好關係。意料之外，情理之中。你諗下佢點樣入到呢間學校嘅？你知唔知呢個標定係邊個俾錢你嘅？你同我爭個班長。呢個名咪我爺爺個名咯。